好多威克斯嘅朋友同埋粉絲想我哋出平水儀啊！唉，不過呢，我最近真係見到好多網上面錯誤嘅示範，又當波踢，又掉落地下。其實我哋早幾個月前已經收到部平水嘅樣板，今日我真係忍唔住啊！即刻俾大家見下部實樣。Watts W005係一部20W嘅 3D， 我哋又叫12線嘅平水儀，即係咩呢？佢可以做到有4條企水、4條環水同埋4條地線嘅，咁就可以因應我哋唔同嘅工況去使用啦。喺地面咧可以有清晰嘅十字線對應天花嘅十字點啊，而我最中意咧，佢只係有個手掌咁大嘅咋，同埋佢有個窗框，3個窗框都係用鋁合金做嘅，非常之硬淨。好啦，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，具體幾時上市，過埋年就會出噶啦，大家準備好彈藥啦，到時見啦，拜拜。